Tommy，你通常去邊度攞景多？全香港有咩地方我都會去嘅，因為始終即係想發掘多啲香港唔同嘅靚嘅地方。譬如最近影月亮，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梅窩嘅地方，跟住影翻去 ICC，咁個月亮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大嘅。即係你真係好專業啊！我咧就是但揾個月亮放大佢就算啦，自己 Photoshop。你有冇去過香港嗰啲瀑布啊？貝沙灣嗰個猛鬼瀑布你有冇去過？嗰度都去過影好多次相嘅，係都得意嘅。整啲鬼出嚟好喎！Halloween 喺個猛鬼瀑布都可以參考下。係啊。Tommy，你點樣揾到你啲靈感㗎？咁靈感有陣時就嚟於平時時事嘅嘢啦，有陣時咧就留意到社會發生緊嘅嘢，或者關於住宅啊呢個居屋問題啊，咁我都會想做啲圖表達下我自己對呢樣嘢嘅睇法咯。係啊。咁靈感嚟講，其實去到邊我都會覺得，譬如架巴士好有趣嘅，咁我就覺得，咦，如果架巴士加3層加多層，咁會有咩後果咧？有咩視覺咧？咁我就會即刻想做一幅咁嘅圖出嚟，就會去街度影啲巴士，跟住就慢慢喺 Photoshop 砌多層出嚟，整到自己又開心，整到人哋又開心，都係啊。因為始終我中意影相同埋中意 P 圖，咁成個過程係令到我開心，因為見到最後嗰個作品，咁有一個好大嘅成功感喺度。好多後生人好中意用 AI gen 一幅圖出嚟，係啊，冇錯，你寫幾個字就會好呢個 random 度將一樣嘢出嚟，但係唔係你真係你喺腦裡面諗嘅嘢？其實嗰啲 AI 我玩過 Midjourney 咧係撞彩嘅，係啦，好有呢個元素。你喺度做到你中意為止，你先至有陣時都唔係你想諗嗰樣嘢，但係你係中意咗嗰幅。咁當然冇乜 satisfaction 咯。有啲嘢就可以慢慢做樣同佢講，我想變到點樣。但係始終如果係一手一腳自己做，由影相呢一 part，所有嘅過程係自己做咧，成件事係你嘅作品，係你自己用你嘅努力，用你嘅知識，用嚟 create 出嚟咧，成件事係。我同意，個價值係多好多，豐富好多。係啊，我同意。咁你可以用啲 AI 嚟輔助呢個 technology，我哋冇理由 ignore 噶嘛。咁你有個選擇，咁你選擇係用佢定係自己做，用自己嘅手再去做，咁其實係兩回事咯。不如我哋睇下你用呢一個叮咁低粒嘅叮當，咁頭先就影咗個 background 啦，咁就喺個彩虹村度影咗啲相，咁就啱啱有啲遊客喺度打緊卡，咁我就另外就影咗呢隻叮當喺度咧，咁就放喺佢哋之間，就好似佢哋走緊去同叮當嗰度打卡咯。咁基本上頭先一去到嗰度，我就見到呢樣嘢，我就覺得呢樣嘢可以做一幅咁嘅平時我嘅風格嘅作品咯。啱。咁呢隻就係個 background 嘅相啦。咁個叮當咧，我就想擺佢啲人同佢之間，咁就好快速地咧就可以加個叮當落去啦，跟住就補翻啲人，再最後就補埋個 shadow， 咁成件事就都幾真實。你最中意嘅作品係咩啊？彩虹村。我彩虹村最中意嘅作品咧就係一幅叫做 Infinity 彩虹村。點解我做一幅咁嘅圖咧？就係因為好多人喺嗰度打卡，咁我就想做一幅係人哋未做過嘅嘢嘅。同埋我留意到香港嘅住屋問題，好多劏房啊，好多好細嘅空間啦。咁我就幻想，如果出面彩虹村咁靚，但係如果裡面係越嚟越縮細、越嚟越細嘅話，裡面住嘅人係會有咩感覺咧？係咪會好黑暗咧？就係想喺呢幅圖度慢慢帶個人入去呢個咁嘅世界度。我而家都好 inspire， 我都要學下你搞張咁嘅嘢先。咁所以呢啲話題、呢啲作品其實背後我成日都會想講啲 message 喺背後嘅，而唔係純粹係想整一幅好靚嘅圖。彩虹村係好似一個俄羅斯方塊咁樣跌落嚟咁嘅圖。咁點解做呢幅嘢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好似香港住屋嘅問題，就係你香港寸金尺土，你要好識得 fit 嗰啲嘢落去。係啦，嗰啲
即係每係啊每個位都要 piece fit 到都要係啦等到係啦成件事成個嘅 building 會越嚟越高，或者越住越多人咁純粹係一個咁樣帶出一個好似遊戲咁嘅概念。呢個遊戲我哋會贏定係輸咧？係咁就係問啲觀眾。好嘢，真係好嘢，多謝多謝啊好嘢好嘢。咁彩虹村我都中意去嘅，因為始終係一個好舊嘅香港香港嘅屋村啦，同埋係最 colourful 啦。咁當然有華富村啊，有好多其他嘅村啦，但係彩虹村真係呢個顏色咧真係好特別，需要咁多人特登喺外國嚟香港，就係嚟呢度睇一睇香港屋村究竟係咩回事咧？彩虹村就係一個好特別嘅例子。係。咁如果你留意下咧，每一幅圖咧我都會隱藏我個 SuRichK 個名喺幅圖當一個 watermark 咁樣嘅。你用呢個方法咧，Tommy 啊，如果我用咧，我仲用 liquify drag 嘅。你係咪咁樣做嘅？唔係，我用一個 brush 係 mix 咗成個 texture， 所有嘅呢樣嘅 texture， 跟住就會拉落去。因為你 liquify， 因為如果咁多咧，輕機嘅。哦，因為太多啊，同埋我可以拉完幾次之後咧，就再轉唔同嘅 pattern 都可以，因為唔同啲嘢嘛。我就學你啦，我要整一幅融咗我山頂間屋。因為我認識咗個太太之後咧，我就多數都會加埋一個深深 C 加 T 喺度。呢個就係你哋嘅 logo，即係你個 signature。係啦，呢個係我之後先開始有呢樣嘢。OK。咁第一次我太太見到嗰陣時咧，佢都幾冧下嘅。Tommy啊，今日真係好榮幸識到你，同埋學到好多嘢啊！因為你嗰啲整相同我完全唔同，因為我係影人嘅主力，但係你就主力係影乜嘢你都影啊，整到好開心嘅效果出嚟，真係好開心識到你。我希望你可以同我哋九巴合作啊，將來。好啊，可以整多啲誇張啲3層4層嘅巴士都會幾得意嘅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我都會登下你嗰啲出嚟。多謝晒你 Tommy，多謝你今日咁多時間，多謝你邀請嘅。好。